老小孩與你活學活用電腦又同大家見面啦！未訂閱嘅朋友請免費訂閱，鼓勵下我啊！大家有冇用過 discussion group 咧？即係討論區啦。當我哋遇到電腦問題嘅時候，都可以將啲問題 post 上去相關嘅 discussion group，睇下有冇人可以解答得到嘅。今次我就想同大家分享 Microsoft 嘅官方 discussion group，佢將 Microsoft 嘅熱門產品分門別類，例如 Microsoft 365啦、Edge Browser，甚至係 Microsoft 嘅安全問題。入邊咧有用家嘅問題同埋答案可以俾我哋參考㗎。如果冇嘅話咧，我哋仲可以將問題 upload 上去添。不過咧，首先就要 log in 咗 Microsoft account 先啦。我哋先上個網站啊，個網址係 https://learn.microsoft.com/zh-tw/answers。大家係唔需要抄個網址㗎，我係會擺翻條 link 出嚟俾大家參考嘅。相信咧大家都見到網站啦，喺熒幕嘅右上方，即係 mouse 指住嘅位置啦，有功能叫做詢問問題㗎。嗱，頭先我都提過啦，如果大家想問問題嘅話咧，就可以 click 呢個功能㗎啦。我哋 click 入去啊。嗱，click 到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正式將啲問題 post 上去㗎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翻去主頁，跟住咧就將個網頁移落少少，就會見到咧好多熱門嘅產品啦。嗱，包括咧就有 Microsoft 365同埋 Office 啦，Microsoft Edge 或者係 Outlook、SharePoint。嗱，假設咧我想睇睇 Microsoft Edge 嘅問題，我哋 click 入去啊。嗱，click 到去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到熒幕嘅左手邊有個篩選功能噶，我哋揀翻咧係有答案噶。跟住咧，我哋想睇呢一個問題嘅時候，我哋就咁 click 入去，跟住咧我哋就會睇到相關嘅答案噶啦。呢一個工具係咪好實用呢？希望大家可以試下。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未訂嘅朋友記得免費訂閱，鼓勵下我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